紅色打底就黑色鴨啊！我知啦，你係周黑啊，唔係，係可樂鴨啊嘛。Hello everybody，嗱今日睇下呢個聖司機同埋小黃鴨嘅第二款聯名產品嘻哈達克。咁啊呢次嘅機甲外觀咧就只充滿咗嘻哈元素嘅機械猩猩啦，可以見到有可樂啦、棒球啦、左輪啦，咁啊之後就有街頭圖啊，仲有支連胎啊，唔係嘻哈。咁啊外觀細節咧主要就係採用咗呢個棒球服嘅元素啦，咁啊配埋板鞋同埋大金屬鏈，潮就係一個字嘅啫。咁啊就係全新嘅可樂元素啦，咩可樂樽啊、可樂蓋啊、冰桶啊、可樂罐啊、檸檬啊等等啦。啊等我落樓買支可樂飲下先。咁啊，另外呢次嘅背後咧，個可樂噴罐咧就內藏咗呢個發音部件，咁啊單機有噴出嘅音效啦，長按就有3秒專屬嘅 BGM。睇嚟上次出完初音之後咧，老司機打開咗呢個新世界嘅大門啦。咁啊，另外呢次嘅駕駛員 Jackie 咧就附帶咗呢個可樂噴射滑板，果然可樂係無所不能嘅。咁啊，最後又到咗講錢傷感情嘅環節啦。咁啊，238啦，影子模型有車上喎。好啦，呢期分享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